大家好啊，我係鴨仔，好耐冇同大家分享單車旅行啦。咁其實呢年幾兩年當中都去過好多地方，不過咧就自己又有正職啦，又有家庭啦，所以就都冇乜機會將去過嘅地方咧再剪輯成一條片。係啊，真係抱歉。不過今次咧就的起心肝啦，就剪一條關於去賀州嘅片同大家分享。點解去賀州咧？就係因為被呢張相吸引到啦。唔止係我自己俾佢吸引啦，跟住我分享俾啲單車老友啦，因為大家都有啲興趣喎。咁於是就約埋快閃嚇2日1夜啫。3日2夜咧，對某啲朋友嚟講咧都係奢侈品嚟嘅。2日1夜咧就啱啱好啦。I see trees of green, red roses too. I see them bloom for me and you. And I think to myself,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I see skies of blue and clouds of white, the bright blessed day, the dark sacred night. And I think to myself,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好快咁樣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嘅行程同埋路線先。第一日咧就會係由深圳北站啦，坐高鐵去中山西站，再咧踩22公里去百里水墨畫廊，跟住咧就踩40公里去黃窯古鎮嘅民宿啦。而第二日咧朝頭早咧最主要都會喺黃窯古鎮度遊覽啦。咁去到大概12點鐘左右咧，就會踩返另外一條路線咧，係去到賀州嘅高鐵站，路程咧就大概60幾公里。去到中山西站都大概12點鐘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踩咗4.2公里，就去到一間咧姚飛油茶館啊，食午飯。隔離嗰間冇開，好驚啊！明唔明？哇！呢間嘢似乎喺呢度嘅湯溫嚟嘅喎，有表演添喎，有表演添，夜晚。咁呢度咧都有名叫啦，姚飛油茶館，好明顯咧都係姚做開㗎啦。佢呢度咧係用呢啲咧咁嘅竹籤咧係去點餸㗎啦。例如半隻雞就咁嘅價錢啦。嗱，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每張台中間咧都會有鍋油茶嘅。嗱，呢種綠色嘅茶就係啦。飲落去有陣薑味啦，咁啊加咗啲生薑茶葉，另外咧佢再加啲大蒜同埋花生嘅原材料嘅，就咁飲咧就比較淡啲啦。咁但係佢其實係類似一個湯底，咁就可以嗌一啲魚啊擺落去啊咁。咁我哋就嗌咗唔同嘅美食啦，包括糍粑拼盤同埋啲河鮮啦。味道都相當唔錯，價錢亦都唔係太貴，大家值得嚟試一試。好，食飽飽啦，咁我哋預備出發啦。出發嘅時候呢，竟然遇到狂風大雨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好大風，哇！接一接佢咯。踩慢啲啊！陣間快唔到啦，快唔到啦。係啊，光頭胎一定要大家。好涼啊！好涼爽，哇！有風車。咁我哋一行8個人啦，總共8架接車，浩浩蕩蕩咧向住百里水墨畫廊去啦。我哋上完一段斜路，再落斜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好靚啊！大家見到呢啲咁特別嘅山咧，有個名堂嘅喎，就叫做喀斯特地貌。
或者叫做岩溶地貌。赫斯達呢個名咧係源於斯洛文尼亞一個高原名，大概意思係解石頭咁解。岩溶地貌形成原理都係因為水長期溶解同埋侵蝕可溶性嘅岩石，最主要咧係石灰岩啦，而形成咗呢個咁特別嘅地貌。佢地面咧就會形成咗好似楓林啦，或者好似桂林山水嘅山峰啦、天坑啦、溶溝，或者甚至乎一啲石林。如果地裏邊咧溶解咧，就會形成一啲岩洞啊、鐘乳洞，甚至乎一啲地下河。但係咧，今次因為係時間關係啦，我哋就冇參觀呢啲地方啦。呢個風景道咯喎，已經係中山縣風景道。你行啊，你行，我跟你尾。豐安鎮。靚啊！喂，但係你睇住前面啊，哥哥，等陣炒埋一碟就好煩。正，冇錯，夠晒正啊！我第一次嚟嘅時候都好似係咁樣嘅。錄緊 over 錄緊。喂，你小心喎，小心啲路，大佬。轉。哦，呢個就係風景區啊？幾多錢啊？我以為有錢啲。冇人平啲啦。其實都真係幾靚咁喎，呢個。佢沿住河，有船搭㗎喎。呢度咧好值得嚟。非常非常之推介大家嚟，咁佢免費入場啦，單車都可以遊。不過我哋係平日嚟咯，估計假日可能就多啲人啦。咁我哋啱啱落完雨，天好清，即係清晰嘅清，啲顏色非常之靚，好感恩。The colors of the rainbow, so pretty in the sky, are also on the faces of people going by. I see friends shaking hands, saying how do you do? 其實呢度呢啲人呢都幾好喎，即係無論頭先我哋落雨啦，叫我哋有避雨啦，甚至乎食店嘅老闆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寬容。咁佢哋講嘅語言呢，一般嚟講呢，原來廣東話其實佢哋都識講或者識聽嘅。咁頭先有機會同個老闆傾偈啦，佢話佢哋其實一般都要識10幾種語言。各位，我哋有人爆胎。樂觀啲。重新規劃路線。係咪淋晒啦？向西南方向出發，進行確認前方向。唔緊要，唔使，你放翻低，放翻低。泵氣都可能冇意思喎，佢索性拆咗條胎出嚟先啦。好。佢應該唔係個嘴問題。分唔分批行？唔分啊，一齊啊！我最渣噶啦，唔係喎，我可以踩你嗰架單車，我走先。啊，真得嘢 OK 喎，呢個都係方法喎。我哋成團人有8個人啦，又唔想拖慢進度咧，就分咗2隊啦，4個人為一組。咁稍為體力好少少嘅，咁就留低換胎啦。咁另外嗰4位咧，就由另外一個組長帶住先行一步。咁大約搞咗半個鐘，我哋終於搞掂啦。好，我哋要全力去追翻前面嘅隊友啦！家有喜事，恭喜恭喜！
哇，好肚餓啊！喂，有幾圍空咗喎。做翻少少咯。而家咧都係去緊旅館，咁就要上山下山，上山下山，上咗山啦。正確，得一條路啫。好似玩越野車。係啊，突然喺你前面呢個大。應該揾架大車嚟。呢條斜路其實真係好金。加油！踩到咁上下咧，我覺得我架車咧有啲怪，唔係好好去發現一件好唔想嘅事情啊！即係我自己架車都爆胎，又未去到爆嘅，漏晒氣咯。咁啊，泵一轉先，試下希望可唔可以頂得住。冇諗過咁會漏氣喎。仲要喺呢個位。係咯。咁浪漫。咁浪漫。哦，有冇星星啊？冇。OK。所以後備胎幾緊要啊！唉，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繼續。係。揾翻兩個 partner 先。OK。哎呀，媽咪啊！等陣啊！甩咗啦！鏈啫。又甩鏈。唉，我諗我係原先3波，尾3嗰個都唔得啦。又甩鏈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我聽到有聲咯。唉。佢前胎漏氣，而家又甩鏈，啱泵完醬又甩鏈，漏晒氣啊！我條胎唔係有個餅攝住嘅咩？都甩到嘅。係咧，有漏氣啊！甩鏈，跟住前胎漏氣，而家又甩鏈。咁前胎而家搞掂咗啊？而家泵脹咗，頂住先。暫時泵咗。佢話未漏晒油先都。可唔可以鬥一鬥啊？鬥起架車幫，鬥起架車。螢火蟲，好多螢火蟲，好靚啊！我係咁開燈，睇唔到係螢火蟲啊！你一閂燈睇到一陣間好多。唉，好辛苦大家，好唔關你事噶嚇，翻去醫翻你嚇。螢火蟲咩螢火蟲啊？好多螢火蟲，熄燈咪見到，真係見到㗎。頭先又都見到嘅。你上車睇下仲甩唔甩先啦。我推一推先，應該唔可能你係咪一次嘅教輕波就會甩啊？係啊，冇錯。不如唔好教輕波。但係唔夠輕波點上啫呢個車？唔係啊，唔好去到最輕嘅意思，即係。等等先。我發覺佢幾次咧，一上輕波嗰個啞位。我個車係啊，嗰度有啲問題。OK，得啦，thank you。你上車睇下冇甩先啊。踎低起身見頭暈啊！正常啊。呢度都幾長啊，呢條斜度都。嚇係啊！不過就唔係呢度車上去，但係唔係車到唔高。哦，見到咯，有喎，好多啊，係喎。好，真係要換胎啦，未辦法啦，計時啦嚇，睇我換條胎換幾耐。晒嘅。賽車咁啊嘛。咪前胎就簡單啲嘅，點咪唔使。10秒要換到。哇嚇哇，15秒。 15秒。賽車嗰啲嘛。嚇，好。因為我同阿嚇，有份揾下係咪附近有嘢睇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嘛，我哋兜一兜卡佢。好。係啊，望一望。好啊，你哋又望啊。你兩個相依為命先。OK。補胎呢段心情其實都好唔開心啊，因為咧連續2個爆胎咁嘅事情咧，咁啊好沮喪啦，但係都冇計啦，都要換嘅啦。咁後尾真係太夜啦，咁我哋索性咧連食晚飯咧都分為2隊啦，因為已經都8點幾啦。做冬菇啊湯。有冬菇㗎？係啊，有冬菇啊，雖然得一粒。OK 啦，有炒米粉，呢個蛋唔知炒韭菜。誒唔知係咪真係太
肚餓嘅緣故咧，真係幾好味。咁多樣嘢就100蚊。好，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啦，跟住就去民宿。終於嚟到啦，9點呢間就係民宿啦，都 OK 喎。咁有個大大嘅花園啦，燒烤爐啦。最正嘅咧就係有個平台仔可以泊晒我哋8架車。個房咧就係咁嘅，有大床同埋雙床。咁我哋當中有對夫婦嘅大床啦，其他人咧就係雙床嘅。面積唔算話真係好大，但係都叫做乾淨啦、骨子啦。係冷氣爭少少啦，價錢咧就180幾一間房，都算係咁咯。老闆都係識得講廣東話嘅，咁啊溝通會容易啲。我哋放低架車同埋行裝之後，行200米咧就到黃瑤古鎮嘅外圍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揾烤生蠔食。咁頭先見到呢啲就細隻嘅1蚊一隻。咁呢條街哇都好熱鬧喎！而家咧就10點幾，但係都仲有啲食肆係未收檔嘅。街邊有好多燒烤啦。咁亦都有甜品鋪啦、果汁鋪啦，見到都好開胃啊！嗱，黃瑤古鎮咧本身咧就要入場券嘅，聽當地居民講咧，星期5、6日咧就會係8點後先至唔使收費，但係我哋而家係10點幾11點啦，所以我哋都要去行下。咁平時嘅收費咧就係88蚊，但係後尾我哋問咗民宿嘅老闆，如果請佢哋代購咧就60蚊。如果你係過咗60歲或者係3歲樓下嘅小朋友咧，就可以半價。咁詳情咧，大家可以問翻當地民宿嘅負責人。